重師自你識字。今日咧主要有兩位講者嘅，咁啊第一位咧就係韋瑞英女士啦，咁啊大家睇到啦，咁啊韋瑞英咧就係青田教育基金嘅教學顧問啦，青田教育出版社嘅總編輯啦，咁如果我哋喺兒童文學界嘅出版，香港嘅出版界咧，咁啊韋瑞英絕對係我哋一個前輩嚟嘅，咁有。佢近年咧有以下呢4本嘅佢主要編輯嘅書籍啦，咁啊都係我哋覺得非一清常之有份量嘅啊。睇過啦咁好啦，呢啲輪到我介紹自己咯噃，係香咩啊？港兒童文學作家嚟嘅。咁其實大家都會叫我學校時校長，咁點解呢？咁因為我喺香港中小幼特大專都教過書㗎嚇。咁退休哦，前咧就係校長嚟㗎，咁所以大家都係仍然係稱呼翻校長咁啦。咁而家現任咧。現職咧，我係香港教育大學兼任嘅視學導師，咁所以其實幾個身份啊，一個就係兒童文學作家啦，一個係教育工作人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即係我現職俾我睇好多學校嘅教育，即係教學課室教學嘅情況啦。我哋而家咧就將以下嘅時間咧，就請韋慧英咧開始我哋今日嘅分享啦。啊，各位家長啊，你可能好多時候都會發覺咧，有時點解小朋友有啲字唔識讀嘅喎？咁我哋可唔可以教佢推測個讀音咧？如果細佬哥係有啲字係唔識解嘅，又可唔可以教佢點樣推測嘅字義咧？細佬哥寫錯咗字，又可唔可以幫佢了解錯處，然後自行糾正咧？咁我哋今日嘅講座咧，就係想解決呢幾個問題嘅。嗱，咁我哋就會分開7個環節嚟講啦。第一個咧就係個核心理念，第二咧就係形聲字嘅結構規律，第三個咧就重視自你識字嘅特色，第四個咧就係教學活動嘅設計，第五個咧就糾正錯別字嘅實用策略，六就係長期學習建議，第七咧就係總結。咁我哋先講下個核心理念啦。咁漢字咧個造字咧方法就有6種嘅，就係象形、指示、會意、形聲、轉注、假借。但係學者嘅研究咧就發覺咧，而家現代嘅漢字咧係總數咧80%以上咧係形聲字，咁所以咧形聲字就係細路哥學習中文最重要嘅一個切入點嘅。咁形聲字咧就咩意思咧？就結合呢個形符咧，就代表個字義啦，同埋聲符就提示嘅讀音嘅。例如個清字個形符就係三點水咧，咁個聲符就係清啦。咁三點水就同水有關啦。個請字咧個形符就係言字邊咧，就同説話有關。咁個聲符咧亦都係清嘅。咁形聲字嘅結構規律同埋教學策略又係點呢？第一個就我哋先要教到小朋友形符同埋聲符嘅位置規律。咁個形符嘅規律咧，通常就喺呢個左邊、上邊啊，或者下低，係好少數咧喺右邊嘅。譬如個輪字就右邊啦嚇，就比較少數。咁個聲符咧，通常喺右邊啦、上邊或者下邊咧，係提示嘅字音，亦都好少數係喺左邊，例如個光字嘅。譬如我哋嚟一啲分析啦嚇，譬如個周字頭先講咗啦，三點水就係左邊，個聲符就係周啦，喺下低喺右邊。個菜字咧，個形符就係草花頭啦，就喺上高啦，個聲符彩咧就喺下低。個熟字個形符係咩啊？原來就係下低個四點水，個四點咧係代表火嘅嚇，咁個聲符咧就係熟私熟嘅熟啦。咁第二個我哋要幫佢建立咧就個聯想系統就好重要嘅。我哋好多時候要講推測咧就係個聯想啦。首先咧聲符嘅聯想咧就揾出同聲符嘅字族，譬如話個清字係個基本字個音啦，咁佢可以加三點水就係清啦，加咗豎心邊就係晴啦，加咗日字旁就係晴天嘅晴啦，言字旁就晴啦，加咗蟲字邊咧就係蜻蜓啦。呢啲嘅音咧都發音相近嘅。
第二個咧，當然就係盈富嘅聯想啦嚇。譬如三點水就有河啦、湖啦、海，都係同水有關。咁兩點水又係咩嘢咧？就通常就同寒冷嘅水有關，譬如冷啦、凍、冰。咁樹身邊咧可以係一個樹身邊，或者係一個心字嚇。譬如怕、怒、悲呢啲咧，都係同情緒有關嘅盈富啦。嗱，咁我哋有一個叫形圓形聲字，咩叫形圓形聲字咧？即係話佢哋個聲符係一樣嘅。譬如個令字就係個聲符啦，個形聲字就有冷，個形符就係兩點水啦，就係個意思就代表溫度。第二個係鈴啊，鈴聲響了個鈴，就個聲符咧，亦都係鈴，但個形符就係金，咁呢個係代表一個金屬嘅意思啦。第三個領，領袖個領嚇，咁個聲符亦都係令，個形符係葉喎，葉係咩咧？係代表頭部。最後一個係齡啊，幾多歲啊？年齡嘅齡，咁個聲符亦都係令，但個形符咧就係齒，就係代表年齡啦。我哋有幾多隻牙齒啊、乳齒啊、恆齒啊，咁嗰啲咧都係同年齡有關嘅。咁第二個例子介紹下就係音圓形聲字，即係同聲符啦。譬如個聲符係珠，咁我哋就見到咧就係一株樹個株啦嚇，個形符就係木，代表植物啦。第二個就係珍珠個珠喎，咁個形符就係玉，係代表寶石啦。第三個就蜘蛛個蛛，個形符就係蟲，佢代表昆蟲。第四個咧就豬啊，就係形符咧就係言，就係個口嚟誅殺啊嚇，或者係代表你嗰個殺死一個人，誅死佢啊！口咁然後誅筆伐。形如形聲字咧，就係做咩？就係同形符嘅字族啦。其實第一個形符就係個雨字嚇，咁我哋睇到一個咧，第一個雲啦，佢就係聲符就係雲啦。咁呢啲四個字咧，都係話水喺唔同環境下凝結嘅現象。雲咧就係個水喺高空，霧個聲符就係事務嘅務啦，係就係近地面就係霧啦。路個聲符就係馬路個路啦，喺物體上嘅水珠。霜咧個聲符就係霜，就係物體表面凝結成白色嘅晶體。咁呢個咧就係形符字族嚇，係同形符嘅字族。第二個例子俾大家咧就個配字，第一個咧就泰，咁個聲符就係代啦，咁啊替代嘅錢即係話唔係真係有錢啦。第二個就係貢，個聲符就貢啦，就係話貢獻進貢。第三個咧就係培，嗱呢個培字嗰個聲符咧，就而家呢個字咧就好少喺漢字現代用啦，但個音仍然係我嚟用翻就呸啊，咁就用錢財補償虧損道歉嘅意思。最尾一個贈品嘅贈嚇，咁個聲符就係真好近係咪？就送錢俾人啦。咁咁喺呢啲形符裏邊咧，好多個喎。咁三位學者啦嚇，就係黃振嫻教授、黃佩榮教授同埋黃瓊珠教授咧，就揾到35個繁體字嘅優先形符。聲符就係咩咧？就係廣州話啦嚇，就係頭先嗰兩位有後邊嗰兩位咧，就係台灣嘅教授繁體字嚇。咁黃振霞醫生咧就係香港人啦，咁佢就揾到51個優先學習嘅粵語聲符。咁我哋而家大家一齊試下做呢個練習，好唔好？大家自己可以揾支紙、揾支筆咧，咁嚟諗下喎。第一個形聲字訓，個訓字嘅聲符係咩嘢咧？第二個字係分，個聲符大家都知啦。個形符係咩嘢咧？第三個就係粉，個形符又係咩嘢咧？第四個係分，形符係咩嘢啊？第五個又係分，咁個形符係咩嘢咧？最後一個係粉，揾到個粉嚇，個形符係咩嘢？咁大家如果試下做啦，係咪？咁我哋大家知道咧，第一個粉，人人有份嘅份，個形符就係企人邊啦，即係同每一個人都有份噶嚇。第二個紛亂嘅紛，個形符就係翹絲邊啦。
啊，紛亂喎，即係我哋點解用絞絲邊咧？就係嗰啲絲殘嚇撈亂咗嗰時，咪好難拆真開佢啊。第三個咧就粉啦，米字旁係盈符，咁啊米粉啦。吩咐我用口吩咐你嘅喎，咁所以就係嗰個譯字誒就係吩咐啦，個盈符就係口啦。第四個氣氛個氛就係同又係嗰個盈符咧，就個氣字嚇，就同呢個氣氛有關係，氛圍有關係。嗱，第三個就憤怒啦，咁個盈符就係個心，就喺下低嘅，就係我好憤怒、好嬲咯，咁嘅意思啦。咁我哋就試下練習二，大家有俾啲時間睇下先。第一個咧就係想，第二個就常，第三個就鄰，第四個咧都係讀鄰喎，第五個就係過。誒，最尾一個你估下讀乜嘢咧？我唔講啦，等大家估下先。咁而家咧，大家又揾下個聲符、形符同埋字義，好唔好？俾啲時間大家揾下啦。揾到未啊？咁我哋第一個喎，嗱，我哋知道咧，講咗係呢啲係形聲字啊嘛。咁第一個字個想字，大家揾到係邊個係音啊？個聲符係咩嘢啊？個形符係咩嘢？大家頭先我哋揾到啦，係咪？個供品個供就係個配字，個配字咧就係配殼嚟嘅嚇。點解呢個形符係配咧？因為以前中國喺內地多啲嚇，海外少啲啦。咁所以呢個配殼咧就係當錢用嘅古時嚇。咁個聲符咧，你揾到未咧？嚇係啦，就係和尚個想字喎，上高係咪有個想字啊？咁所以咧第一個字想對聲符咧就係個上字，個形符就係配殼個配字啦，就用啲配殼嚟獎賞你，即係而家咧就用錢嚟獎賞你啦。第二個字常，咁容易啲揾啦嚇，知道個音聲符就係咩？又係和尚個想，個形符咧就衣服嘅衣喺下邊嘅，係咪？就同衫有關啦。啊，第三個字輪啊，咁就係聲符就係輪啦嚇，個形符咧就又係右耳仔啊。我哋而家同教細佬哥咧就講右耳仔，近時我哋叫做右噏字部嚇，太深啦，所以我哋而家叫右耳仔，右邊嘅耳仔。咁個字咧就係同隔離鄰舍鄰居有關係嘅。第四個字估唔估到點讀啊？係喎，都係讀咩啊？都係讀個鄰字喎。佢係個部個聲符仍然係鄰，係咪？個形符就係嗰兩畫啦嚇，嗰兩個畫好似水紋咁樣一，你就估到咧，佢係同水有關嘅嘢嚟嘅。第四個係個過字，嗱過字係好好玩嘅。譬如我哋冇咗企人邊，我哋讀咩咧？讀過喎。但有咗企人邊咧，我哋讀過喎。咁估唔估到下低嗰個字係點讀咧？係啦，一樣啦，都係讀個過音嚇。呢個過咧就竹花頭。點解用竹花頭咧？我哋近時大家都知道籌碼個籌點寫啦，係咪？上高就係竹花頭。譬如我俾一個籌碼你，個過咧以前就用呢個竹花頭個過，因為以前咧我哋啲籌碼唔係膠做嘅，係竹片做嘅。古人係用竹片嚟做啲籌碼嘅嚇。咁呢個咧我哋就係個練習二啦。大家嗱，呢個基礎我哋掌握咗之後咧，就好多時候我哋就可以教到細路哥點樣估個讀音，同埋估下個字義。嗱，而家呢個字，大家估下係點讀咧？嗯，你估下個音係咩嘢？啊，好啱喎，係個次字喎。個聲就個聲就係次啦，個音係咪？個形就個米啦。咁喺香港嘅朋友咧，可能都會食過嘅，就黐飯啊，都幾好食嘅啊！一堆飯裏邊包啲肉絲啊，咁啊嚇呢個黐飯啊。咁有時我哋見到街有啲字細佬哥唔識讀嘅，你可以估下佢，請佢估下啊，推測下，揾到個形旁，揾到個聲旁，呢個就係形聲字。係香港
現代漢字嘅80%嘅都係形聲字嚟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講重視治理識字教材嘅特色。嗱，我哋有晒呢啲咁字族群咧，唔係單獨咁逐個字去認嘅，係最好咧係構一個語境。個語境咧就係最好兒童嚟講就係個詩歌啦。咁我而家將下邊嘅時間咧就交翻俾阿何校長。係，各位朋友好嚇。咁頭先咧，阿慧慧英咧好簡潔咁樣啦，亦都提綱挈領咁咧，將呢個點樣拆解啊？我成日講係一條鎖匙嚇，即係點樣開呢個中國文字嗰條鎖匙。咁我哋就揾出嗰個構字嗰啲嘅好主要嘅原理出嚟啦。咁呢個咧，呢個咁嘅原理咧，其實係好重要嘅，因為係條鎖匙啊嘛，咁樣嚇。咁條鎖匙咧開咗個門，咁你要入去一個空間啊嚇，入去一個空間。咁其實我哋講緊咧，譬如就算我哋大人，我哋都知道字典對我哋好緊要嚇，但係我哋唔可以攞本字典嚟到學一個語文嘅啊，你唔能夠淨係單字單字咁去學嘅，因為你咁樣樣咧。係我哋只係能夠用字典係攞嚟做一個總結，或者用一個系統作為一個系統，幫我哋去梳理。咁所以我哋話咧，如果我哋要識一個字咧，其實有3個重要元素嘅。第一個元素咧就係個形咧，我睇到嗰個字係咪？睇到嗰個字個形啦，然後跟住咧，我要估或者我要識得讀嗰個音出嚟啦，係啊，咁啊形音。咁但係仲有一樣好重要喎，我要明白嗰個意思，嗰個字嘅意思。咁而中文字嚟講咧，因為我哋係單字單音嚇，咁同拼音咧係有啲唔同嘅。咁但係我哋有一個好大嘅聯繫性，就係字不同嘅單字連埋就成為詞啦。有雙字詞或者單字詞、雙字詞、三字詞、四字詞，咁又會產生好多嘅唔同嘅組合出嚟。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話我哋要識一個中文字啦，或者我哋要認識個中文字啦，我哋要解決形，我睇到嘅樣，睇到嘅字形，我讀到個音嚇，然後跟住我估到個字嘅意思，然後當佢咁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串連到一個由字與字之間又串連一啲詞，咁由詞又到句，句又到片段章咁樣啦嚇，咁就成篇文章或者就可以解得到啦。咁所以咧，學字啦，或者學一個語文咧，其實需要學中文字啦。我哋講特別係需要有個語境嘅，即係好似需要有個語境嚟學嘅。咁呢個語境咧，咁我哋重詩識字裏邊咧，我哋就係用一啲詩歌，用嗰啲詩歌。咁呢啲詩歌當然啦，詩歌嘅開始大部分我哋都係以小朋友做對象嘅，咁所以我哋就啱啱就講下呢啲小朋友做對象嘅詩歌嘅特點啦。不過亦都因為咧，我哋係主要係希望能夠透過呢啲詩歌嚟認字啦。咁所以喺呢啲詩歌裏邊咧，其實亦都將一啲造字認字嘅規律咧放咗入去嘅。咁我哋嘅做法咧就係利用詩歌嚟到講古仔，誒，人人都中意聽古仔噶嘛，係咪啊？咁古仔咧就建構咗一個情景，之前呢個情景咧，呢個情景裏邊咧要有趣啦，有情啦，有景，有個故事嘅。咁咧，我喺呢度咧。就特別咧攞咗呢個重詩治理識字裏邊啦嘅第3冊嘅第8課，咁同大家一齊講下呢個故仔啦。騎木馬，小弟弟騎木馬，木馬搖得太急，木馬搖得太快，差點壓着小螞蟻。弟弟嗚嗚哭起來，一邊罵木馬，一邊叫媽媽。咁呢個咁嘅情，呢個嘅其實係一個小故事嚟嘅。呢個小故事咧，裏邊咧，將個情、將個景、將嗰個趣味都放入呢一首詩歌裏邊啦。咁所以咧就。
小朋友啦，或者甚至我哋大人啦，我哋睇呢個詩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睇緊一個故仔咯嚇。咁至於呢啲文字嘅結構咧，我陣間先至透過練習係已經會講噶啦。咁另外咧，詩歌仲有另外一個特點嘅喎。詩歌嘅特點，特別係童詩嘅特點咧，佢一定係簡短嘅嚇。你唔可以好似長恨歌咁樣好長嗰陣，呢啲係俾大人嘅。咁而簡短得嚟咧，佢係有押韻嘅。我哋話同音或者同韻啊，咁音韻嘅有機會先再同大家分享。仲有節拍嘅添。咁呢個係好重要嘅。簡短咧就係我哋唔能夠期望一首好長嘅詩好容易記憶，係咪？咁所以我哋用簡短嘅方式啦。押韻咧，咁你讀起上嚟咧，押韻同埋有節拍咧，都係方便我哋去讀同埋背誦嘅。咁或者喺度，我同大家一齊讀下呢首詩啊，好唔好啊？咁呢個咧就喺第15課嘅呢個總詩字你識字裏邊嘅第一冊嘅。咁一齊讀下咯喎。晴天歌，山青青，水清清。今天天氣晴，請你來做事情，做完送你一隻小蜻蜓。咁呢一首呢，就係我所寫嘅晴天歌啦。咁好啦喎，我哋又睇下第三個特點咯喎。第三個特點咧，其實咧係綜合咗之前嘅兩點，我哋想提大家嘅就係詩歌咧，佢將形、音、義、字形、字義、字音呢個就係三者結合之後咧，佢會成為一首容易背誦、容易讀。咁所以當大家用呢套教材嘅時候咧，我一定要提大家一定要讀嘅，因為你讀嘅時候咧，你先至會解決到嗰個音嘅問題，先至會睇到個聯繫。然係因為咧佢嘅押韻，因為佢嘅短小咧，你好容易記憶嘅。咁你好容易記憶嘅時候咧，其實你喺你個腦裏邊咧，我哋頭先提過嗰個詩本身就會有一個有一個圖像，有一個故事。你好容易將個故事咧喺你個腦裏邊咧，好短時間裏邊你就浮現咗出嚟啦。咁咧呢啲字、呢啲詞、呢啲音咧，放咗落呢個背景度，放咗落呢個故事度嘅時候咧，咁你就好容易，我哋話好似練武功咁樣，打通咗形音義呢個咁嘅脈絡啦。咁喺呢個過程裏邊，你唔需要逐字逐詞去解，你好快就會明白嗰個字、字形、字義、字音結合起上嚟。咁而咧中間嘅聯繫咧，亦都透過易誦、易讀、易記憶呢度咧，就係我哋話好容易咧好自然咁咧放喺我哋讀者嘅腦裏邊。我曾經做過一啲嘅同小朋友做過一啲嘅實驗啦嚇。其實大部分嘅小朋友啦嚇，我講大部分小朋友即係可能4歲啊，咁5歲啊咁，佢可能一首詩咧讀3、5次咧，佢基本上已經係咧可以記到嗰首詩嘅啦。咁記到嗰首詩嘅時候，我哋就會明白咧，佢其實咧嗰個意境咧，亦都喺個詩裏面出現，啲文字咧，亦都會喺個腦裏邊咧就有咗個印象啦。咁好啦，我又將時間咧，我哋又睇睇咯喎，我哋睇下實際嘅一啲教材啦。咁呢個晴天歌啦，第一冊嘅晴天歌，咁呢個頭先我讀咗啦，我唔再讀啦。咁大家睇到咯喎，咁其實呢一套教材本身咧，亦都係我哋話一個有好靚嘅圖畫啦。每一首詩歌咧，其實佢亦都配咗好靚嘅插圖啦，好靚嘅。咁呢個本身就係一幅畫啦。咁呢個將晴天歌呢個意境咧放咗一幅畫裏邊啦。咁啊。咁好咯喎，咁喺晴天歌裏邊，我哋要解決啲咩問題咧？咁樣，咁其實喺晴天歌裏邊，我哋就係山清個清啦，水清個清加3點水就水清嘅清啦。今天天氣晴，有個大太陽喎，咁就係晴天嘅晴啦。請你來
我哋要講嘢嘅，咁就言字邊啦。做事情將啲事情記喺個心裏邊，所以咧就處身邊啦。做完送你一隻小蜻蜓，從字邊啦。咁咧，我試過有個故仔，我同小朋友讀呢個故仔啦。呢個咧係個大啲嘅小朋友啦。咁佢成日寫錯字啊，媽咪成日話佢即係錯別字出現啦。佢好多時候咧，成日將佢讀完呢個啊，我而家明啦，點解咧？眼睛嘅睛字其實都係呢一組嘅，我哋叫字族群裏邊一組。但係眼睛嘅睛字，佢媽就話：誒嗱，你記住啊，眼睛嘅睛字同呢個晴天嘅晴字有乜唔同啊？啊，原來晴天嘅晴字咧係個大太陽，係咪喺個日字邊？眼睛嘅睛字，佢媽咪咧好有趣噶。眼睛嘅睛字其實就等於個眼鏡倒轉咗，係個木字邊，你記住啦咁樣。咁我哋大家都知道眼目嗰個目字，其實中間係有啲似倒轉咗個眼鏡嘅喎嚇。咁所以其實對於小朋友嚟講咧，我哋唔使同佢講話啊，呢個未必我哋需要同小朋友講話啊，呢個就係形聲字啦咁樣咁啊。我反而有時會同小朋友講，你揾下呢個字裏呢堆字裏邊有個媽媽字，呢個媽媽咧喺周圍度出現嘅咁樣。咁呢個當然大家明白，呢個就係山青嘅青，呢個青就係媽媽字啦。咁配上水就係水清嘅清啦，配上個太陽咧就係晴天嘅晴咯喎，配條蟲仔咧就係蜻蜓嘅蜓字啦。咁當好細嘅小朋友咧，其實佢未必需要知道呢個叫做呢個構字嘅原理，叫做形聲字嘅構字原理，但係佢喺學嘅過程裏邊已經獲得呢一種咁嘅知識。好，我哋下一章。咁第二冊裏邊咧，我哋有個另一首詩歌啦，同樣都係咧將形聲字咧放入一個情景，叫包餃子。咁啊，我幫媽媽包餃子，切肉又刨蘿蔔絲，餃子美味真好吃，弟弟抱着肚子叫，飽得跑也跑不動咁樣。咁我諗各位聰明嘅朋友，你應該知道呢度裏邊有幾多嘅形聲字群喺度啦。我哋下一章係啦，咁啊，包餃子嘅包字啦，刨蘿蔔絲嘅刨字啦。咁我仲想補充一下咧，有陣時候因為嗰個音調嘅問題啦，或者係因為嗰個形聲字嘅聲咧係歷史嘅源遠流長啦，係有少少變化嘅。譬如包、刨、抱、飽、跑嚇，唔係完全一樣，但係佢哋嘅音韻咧，其實係接近嘅。咁其實呢個咧，亦我哋咧就會好明白，呢個就係聲符嘅變化啦。但係呢一種咁樣，當小朋友掌握到呢個係一個聲符嘅時候，佢上文下理又有埋個故事嘅時候咧，加埋佢日常生活嘅經驗咧，佢自然就會調節嗰個讀音噶啦。好，我哋下一個。好啦，第三冊咯喎，嗱，第三冊咧就同係都市人離唔開嘅車啦嚇。古老電車軌上走，叮叮當當輪兒轉，新式轎車一輛輛，路上奔馳最輕便，陣陣滾龍火車到，運輸載客是冠軍。咁你睇下個車字喺呢一首詩裏邊，原來咧就可以帶出咁多嘅相關嘅形聲字啦。我哋睇下一頁吓，嗱個車字啦，車軌吓，輪轉，轎車一輛輛，輕便，陣陣滾龍。哇！小朋友好開心啊！聽讀到呢度就，哇！你睇下三架車一齊，咣咣咣，佢就係滾龍嗰個滾啦啊！火車到咁啊，運輸載客啊，個載字又係喎。當你咧識得呢個載字，你知道同個車有關，因為同運輸有關嘅時候咧，你知唔知個載字最容易同邊個字混淆啊？係啊，大帽個大字啊，個樣好似，
但係咧，當你知道諗起呢一首詩嘅時候，你就知道，如果我要用載客咧，個載字咧，我一定係車字邊，因為同車有關。是冠軍啊，軍隊又係啦，一諗起軍隊就諗起好多戰車啦，咁樣啊。好啦，下一首。好啦，嗱呢一首咧，去到第四冊咧，我哋已經呢一首詩係特別俾好結構咁樣咧，就算佢係大人讀嘅時候咧，或者我寫嘅時候咧，我寫呢首詩嘅時候，我都覺得啊，其實可以有好多啟發嘅，咁啊讀俾大家聽下吓。音近意遠，木和木，音相近，意相遠。森林裏樹木多，手放木上看得遠。用心想，竹枝扎成箱。車廂內貨物一箱箱，聲和聲，音相近，意相宜。陳李張黃河，歐洲胡馬墨。先生小姐可同姓，性別性情不一樣啊。咁呢度咧，你會睇到，哇！你睇下，就係木同木啦，由個眼目嘅目字發展到相近嘅相字啦，發展到看字啦，即看得遠嘅看啦，發展到去呢個相啦，貨物一箱箱嘅箱啦，車廂嘅廂啦。性情同埋性別呢兩個字咧，好多大人咧都寫錯別字嘅。我希望呢首詩可以幫大家咧去解決錯別字呢個問題啦。好啦，咁下一度啦。咁每一首詩後邊都有5個練習嘅。咁我請慧英咧就講解下呢啲練習啦。啊，嗱，我哋咧就係要設計一啲練習咧嚟鞏固形聲字嘅。咁嘅練習咧有幾種，以下嚇。第一個咧就閱讀理解啦，我哋要透過呢啲練習，希望小朋友能夠更加明白詩歌嘅語境。第二個咧就係中國文字嘅故事，係咁喺呢個詩歌裏邊咧就揾一個形旁字啊。形旁字唔係等於部首嚇，我應該會俾啲例子大家睇。跟住喺一個第二個練習裏邊咧，我哋仲有呢個寫字嘅訓練，就包括中文字母寫字口訣啦，同埋字形結構。第三個咧就加法識字，呢個加法識字咧就係我哋個形聲字一個好重要啦，就有左右加、上下加啦咁樣。第四個咧就表示字音嘅部件，揾出個字音嘅部件之後咧，佢可唔可以再去猜測其他字嘅音咧？咁第五個就揾出字義嘅部件。我哋而家睇下呢個咧就係第一首晴天歌啦。咁晴天歌我哋嗰個山青青水青青，今天天氣晴，請你來做事情，做完送你一隻小蜻蜓。咁佢讀完呢首詩歌之後，可唔可以喺4幅圖裏邊揾翻一幅圖係同個詩歌係吻合嘅咧？嗱，要記住喎，山又要青，水又要青，又要今天天氣晴，咁邊一幅先至係咧？大家去諗下咯。咁我哋第二個練習咧就中國文字嘅故事。嗱，山青青個山咧就係象形字嚟嘅嚇，一個獨體字，咁就真係好似3座山嘅。咁個寫字重點咧，我哋就教個山字啦。嗱，咁呢個寫字重點之下嘅咧，我哋有個中文字母寫字口訣。呢個口訣咧係非常之重要，一陣間我哋亦都有個片嚟介紹嘅，係黃振夏醫生腦科教授去同陳耀良先生研發嘅。中間嗰棟咧就叫樹，然後咧下低第2同埋第3畫咧就叫兜。我哋以前係3畫啦，但而家咧就用咗2個口訣，就表達咗呢個字啦。咁有個挑戰題喎，個挑戰題就話再喺個晴天歌裏邊，可以揾到幾多個山字啊？咁又係鼓勵小朋友咧，再續重讀嗰首詩歌嘅。第3個練習咧，就係揾出個山字。大家知道咧，中文字係一個
視覺嘅文字，好強調佢揾唔揾到啲細節啊。咁所以咧，我哋就喺岩石嗰度揾邊個啊？小島揾唔揾到個山啊？類似咁樣做落去啦，就好似頭先華校長介紹過，在字同埋大字嘅分別，就係佢哋睇到每一個字裏邊嘅細節。第四個咧就找出表示字音嘅部件。嗱，呢五個字情、請、情、挺、歌，呢五個字咧都係喺個詩歌裏邊出現嘅。咁首先咧，佢就要圈出個聲旁啊。咁大家都知道啦，第一個咧就係清，第二又清，第三個清，第四個就係停，第五個咧係咩？個歌字。咁喺呢度咧，我哋就有一個挑戰題，就揾出下低嘅字嘅讀音啦。咁譬如個情，第一個咧就蜻蜓個蜻啦，佢容易啲。第二個咧就係咩？精神個精，佢亦都估到嘅喎，因為隔離係有個清字啦。第三個咧，亦都係清喎，嗱佢又要估下呢個字嘅讀音，同埋都可以估下呢個意思嘅喎，係草花頭㗎，係咩意思啊？咁第四個咧就挺啊，亦都蜻蜓同埋挺好似嘅音係咪？咁挺起嚟嚇，挺我挺起你咁嚇。第四個咧就係點讀啊？呢個小朋友可能唔知，未見過呢個字，但係估到喎。透過聲旁，大家都見到有歌字，咁佢估到呢個咧就歌啦。咁第五部分咧，又找出字義嘅部件，又係請小朋友先圈出表示字嘅部件，然後就將個部件同埋佢代表嘅意思咧，就連起嚟，一個連線嘅遊戲活動嚟嘅。咁首先第一個字佢會圈邊邊咧？咁佢先睇一睇，我哋有講言字邊啦。第二個係第一個係日字邊，第二個係言字邊，第三個咧就豎心邊，第四個咧蟲字邊，第五個咧欠字邊喎。佢唔會圈個歌字㗎，因為嗰個係聲旁，我哋而家形旁就圈個欠字啦。咁我哋再睇下部件主要嘅意思，佢可能唔知道欠字係咩意思嘅，但佢連完線之後咧，佢可能就會猜測到啦。日字邊就跟咩啊？跟呢個時間或太陽有關，佢呢個好容易明嘅，好容易做到。言字邊佢亦都會好容易做到咧，係跟語言或書寫有關。豎心邊頭先都講咗好多下，晴天歌我哋就話同心情有關。蟲字邊佢亦都會圈到係同昆蟲或者自然界有關。咁剩翻兩個咧，就一個眼睛同埋一個係跟唱歌或張大嘴有關啦。你估小朋友會唔會估到係會唔會將個歌字個欠字邊連落去眼睛咧？唔會啦嚇，因為佢個眼睛係好清楚係個木字邊啊嘛，咁佢就知道咧係同唱歌或者張大嘴有關。原來個欠字咧個古字咧就係一個擘大嘴嘅象形字嚟嘅嚇。咁呢個咧就第二首詩嘅練習啦。咁第一部分我唔重複啦，咁亦都係即係圈咗連咗線之後去揾翻個程序。第二部分咧就係中國文字嘅故事係玉字啦。嗱，呢個玉字下低見唔見到一個古字金字之後，再有一個叫形旁字。我哋係唔用部首呢個意思嘅，部首係我嚟查字典嘅。形旁字咧就係形聲字嘅形旁咁解嘅，係咪啊？咁所以呢個咧係將形旁字同埋部首係分開。咁玉字呢個字咧係好特別噶啦，因為咧我哋繁體字仲有玉字旁啊，一個點題，但簡體字就冇咗玉字旁，咁呢個係幾可惜嘅事嚟嘅嚇。咁下低咧亦都係寫字啦，咁亦都係會有嗰個中文字母寫字口訣啊。譬如你睇嗰個念字咧啊，就係用咗17個口訣，已經代咗廿幾畫嘅啦，係咪？咁亦都係包餃子，亦都係揾下個玉字裏邊，同埋有玉字旁嘅字，去鼓勵佢又再讀首詩，然後再睇翻啲細節。嗱，我哋好強調漢字中文字咧，係要睇到好多細節嘅，所以我哋個頭腦係會靈活啲嚇。咁呢個開始咧就講漢字嘅結構。嗱，呢啲下文全部都係形聲字，一個形旁加一個聲旁就成為一個咩字咧？
玉字旁加個巴就係肥啦，於是就減肥啦，咁類似啊。玉字旁加個腦就頭腦嚇。咁第四個練習就找出表示字音嘅部件。第一個字就係未、搞、貓、爬、羅。咁呢啲咧都係嗰首詩歌出現嘅形聲字。咁我哋又再請小朋友估下個挑戰題下低嗰幾個字係點讀喎？第一個咧，佢由個口尾個尾字換咗一個鬼字旁，讀咩音咧？呢個字咧有兩個音嘅嚇，個一個未亦都有個末都可以嘅。但係我哋呢度咧就讀緊未咯。第二個餃字唔愛食字邊，愛一個狗爪邊就狡猾，係咪？媽字唔愛女字邊，換咗個石字邊，讀咩嘢咧？佢要估下啦。咁啊刨一個立刀邊換咗一個火字旁，係點讀咧？草花頭嘅羅換咗一個金字邊嘅羅，佢又點讀咧？佢會估啦，換咗啲部件，但係個音保留喺度咁佢就會係去猜測到個讀音。咁第五個又表示字嘅部件，呢啲咧我又唔重複啦，大家都可以好似用頭先嘅方法，介紹請小朋友揾咗個字，圈咗個字嘅部分，然後自己連線推測下佢同邊個有關嚇。咁我哋知道咧，做係做五題，但部件主要嘅意思嗰度咧係有6條嘅嚇。咁佢其中一條咧，佢就唔俾佢撞到嚇，佢即係有兩個答案，佢一定都要自己揀選擇一個邊個，推測邊個嚇。練習3嗰個車嘅練習啦嚇，就係第一個練習，亦都係同嗰個詩歌有關啦嚇。詩歌嘅理解，咁個車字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字嚇，其實就真係一個戰車上高俯瞰嘅一個位嚟嘅咁就字形結構咧，我哋有個獨體結構啦，個車字一個獨體結構，咁個矯字就左右結構嚇，咁我哋有左窄右寬呢啲咁嘅寫字嘅字形結構。好多時候我哋話小朋友寫字寫到一九九喎，佢就係分唔清楚嗰個右邊同埋左邊係點寫，但用咗呢個方法有個填字格之後咧，佢就慢慢咧就會寫得工整啲。初寫得唔工整唔緊要嘅，係引導佢睇翻，咁佢就可以做到噶啦。咁第三個亦都係呢個左右結構嘅形聲字嘅加法練習啦。第四個部分咧就係嗰個字音部件變、聾、侖、詞讀到。咁喺個猜測呢個字裏邊咧，第一個字就個邊馬邊嘅邊，咁佢就見到個個變字，識到個變字，加咗個甲嗰個形旁都係讀個邊。個聾字加咗上高一個月字旁咧，佢都係讀個聾字。嗰個部件係加咗一啲部件喺度，但個音係不變嘅即係差唔多個侖字，你用冇咗個車字邊，加咗3點水，都係讀個侖。個詞字換咗個馬字邊加3點水咧，都係讀個咩詞。所以透過誦詩咁朗誦之後咧，反覆咁朗誦咧，佢係攞到個音出嚟，呢個好重要。咁個客字啦，咁我而家呢個係客啦，我加咗口字邊咧，都係讀個客喎咁所以呢啲咧就反覆嘅練習係好重要，俾佢多啲挑戰題，多啲去諗啦。咁下低字嘅部件咧，我哋就唔重複啦一樣係用同樣嘅方法。譬如個聾字，我哋有陣時叫做阜字邊左阜右噏，但係我哋而家方便啲小朋友咧，我哋叫左耳仔嘅。第4冊嘅練習就音近義遠。咁我第一個做嘅活動咧，就係俾一啲參考詞語，請佢介紹佢一個好朋友咁第二個練習就係個竹字嘅練習啦然後寫嘅字咧就係字體結構咧有上下結構上窄下寬嘅結構嚟嘅咁呢漢字嘅結構咧，有形聲字嘅結構咧就上下結構即係上邊一個形旁加個音咁就做到呢個字啦。找出表示字音部件嘅部分啦。
第一個就係姓啦，張、遠、雙、雜。咁佢識咗揾到啲音之後咧，識讀咗呢個音之後咧，佢就猜測下低個姓啊，樹身邊換咗女字邊，都係讀咩啊？都係讀姓喎，我唔會讀生嘅喎。將個公字旁換咗一個根字旁啊，遠呢個走字底嚇，我換咗一個呢個狗爪邊嚇，個雙我用個廠字頭換咗一個雨字頭，都係讀雙。最尾一個個澤字咧，就係唔知點解，但你可以估下，叫小朋友呢個咧一澤個澤咧係獅字底下，但係咧而家咧個澤字上嗰一樣下低係個蟲字喎，係估唔估到係啲乜嘢咧？哦，係可能估到啦，就同啲昆蟲有關。原來蝗蟲嘅細嘅蝗蟲咧嚇，就係澤讀呢個音一樣嘅嚇。咁下低咧就係我哋字義部件啦。咁喺字義部件嗰度咧，我就想提一提咧，就第三個以前咧，我哋叫餐艇仔有遠字係咪？我哋叫餐艇仔。咁餐艇仔同走字邊係冇乜關係，餐艇仔喎。所以而家更加好嘅咧，我哋會改佢做叫佢做咩咧？叫走字邊或者走字底，同腳啊有關嘅，同行動有關嘅啊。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到七大寫字結構，就獨體結構啦、左右結構啦、上下結構、左中右結構、上中下結構、全包圍結構、半包圍結構。咁呢啲寫字結構咧，喺我哋呢四本書裏邊咧，都係出現晒嘅。嗱，呢度就俾大家望一望嚇。我哋睇下第二行嘅個走字底下，咁呢個走字底係咁樣樣寫啦，啊，古字同埋今字，但今字其實都可以有兩個寫法嘅嚇。咁個圍字啦，即係最尾嗰張咧係叫做唔係口喎，我哋叫圍字。個圍字即係話一個大口裏邊咧係有嘢嘅嚇。咁我哋教細路哥寫字嘅時候咧就話，你先寫咗裏邊，然後閂埋門，咁咧就係一個圍嘅部件啦。咁信報咧喺舊年咧就出咗一個資料幾得意嘅，就20個中文科常見錯別字。啊，咁我哋就要用啲咩策略嚟幫細佬哥糾正錯別字咧？就首先咧就揾出個形旁，譬如頭先我哋見到信報講嘅才能同埋才能，咁係藍色嗰個先至啱嘅，係咪？個才字咧係有木字旁嘅喎，同樹木有關。浪費兩個音都係浪費，但費字咧就係一個廠字頭，本意咧就係話房屋倒塌嘅嚇。即係倒塌咗，廢就房屋倒塌咗，引申咧就放棄啦。咁個浪費咧，應該係浪費係啲錢嚟噶嘛，係咪？咁我哋見到呢個形旁個配係同金錢有關，我哋係浪費咗啲金錢啊。重複同埋重複，呢個複字咧個形旁咧就係叫做要字頭，係個要字係咪？就解覆蓋部嘅。本來嘅意思咧個本意就係翻倒啊。咁引申落嚟咧就係回答或者遮蓋。呢個重複個複字係禮衣邊，禮衣邊點解用禮衣邊嚟呢個字咧？就係原來係講有禮嘅衣服，即係隔，即係裏邊仲多一層嚇。引申嘅咧就係再嚟一次。性別同埋性別，性咧係形旁係女啊，咁個性字咧女咧就係代表我哋以前係呢個母系社會啦，咁用個女字你個姓名係咩嘢？就係同家族傳承有關。但性別咧就係男性女性喎，係同個本質天性有關。你究竟男仔定係女仔咧？所以個性別咧就係豎心邊。咁呢個咧就小朋友通常係容易寫錯。咁所以如果我哋揾到個形旁嘅字義咧，佢就會冇咁容易寫錯啦。嗱，呢個好得意嘅捉迷藏呢個字我好中意。捉迷藏個捉字咧係咩嘢？係剔手邊啦嚇，我要捉你，我要用手噶嘛。迷個迷字點解係走字邊？我要走噶嘛。咁所以係走字腳啦喎。個藏字係咩嘢咧？秋收冬藏，所以佢會係草花頭嚇。咁個聲旁咧就有莊字嚇。咁
另外一個有趣嘅字咧就遊戲啦。我哋遊戲梗係揾隻腳去走下，所以就走字腳啦。咁我就好唔明白咧，點解簡體字會用咗三點水？嗱，我哋用咩方法嚟幫細佬哥糾正佢錯法咧？如果寫錯字嗰時，第一個咧就叫佢圈出錯字。啊，咁呢圈出錯字可以大人幫佢圈，亦都可以佢自己再圈，或者係同學之間互相對個簿嚟揾出錯誤。第二個咧就係要閱讀上下文嚟揾翻佢個語境啦，因為個語境究竟係姓名還是性情？呢個同個語境係好有關係，咁佢要重複再讀翻嗰個內文。第三咧就要部件分析，揾出個形旁同埋聲旁，然後試讀出佢嘅意思。第四個咧就係意義追問啊，問下你想寫咩嘢啊？你想表達咩意思啊？嚟揾出佢正確嘅形旁。第五咧就係讀音嘅核對啦，你再叫佢讀多次，啱唔啱啊？呢個讀音嚇。推測下差唔多係點啊？你以前睇過呢個音呢個聲旁嘅字未咧？如果你以前見過呢個聲旁嘅字，可唔可以估下而家你見到呢個字個聲旁會係一樣喎？咁佢係應該點讀咧？咁嗱，呢個咧就頭先我講嘅中文字母寫字口訣啦。呢個方法咧係幫咗細路哥寫字啦、漏寫筆畫啦、寫錯筆順咧，甚至有讀寫障礙嘅細路哥咧，都係可以有好大嘅幫助啊！咁係2012年開始咧，我就每年嘅暑假咧都開呢啲中文字母班咧，係幫小朋友。
樹山門啊，然後下低啦，環口辣撇滑聽住一齊用冇闖念口訣1、2、3冇，我聽唔到聲音嘅點十樹沙門辣撇三冇闖冇啊！我都聽唔到，你聽到個聲音就話冇，然後咧點提為十樹沙門環口辣撇環你哋做咗個 flash 啊，係咪啊？寫口訣1、2、3點環辣撇辣撇環嗱，寫咗第一格嘞喎，點環辣撇環。第二格係乜嘢啊？冇點提，係啦，第二格咩啊？提係點啊？邊個話聽啊？你打個口訣嚟睇下，提係點㗎？係咯，係咯。然後第三格啦，第三格就咩啊？環彎個彎係點樣樣㗎？係啦，閃電 ，very good。環彎跟住咧就係環 L 就係嗰個角啦，然後跟住咧係啦，醒目。彎好啦，我聽到你個口訣把聲好好，咁我就俾1粒星你，呢個亦都1粒星。咁你咧口訣又好好，又寫得靚，我俾2粒星你。但我聽唔到你個口訣，你另個口度俾2粒星。我寫得靚喎，寫得靚啊！好啦，俾粒星，但你第二個我要你聽個口訣先。點撇日扭點十尖，係咪個6字啊？10闖節環點環辣撇環10個10字係點寫㗎？環之後個樹，係啦，環先後樹。呢個係咩字啊？舌舌係咩嚟㗎？
係你嘅姓，係咪啊？你嘅姓薛，咁妹妹叫做薛信恩，哥哥叫做薛信樂。咁我哋寫第二個字啦，個信字啦，信字係啊，啊，就係啦，撇撇樹樹點點環口信，係啦，寫得好好喎，兩個都。咁妹妹叫薛信恩，哥哥叫薛信樂，寫個人。寫個恩字啦，妹妹寫個恩字啊，維係嘛？維維呢個維字點寫㗎？哦，係啦，樹字係啦，然後咧裏邊咧有個叉叉辣嗱三個，三門然後咧點點兜兜點點點點啊個係啊，好嘢喎，係啊，好犀利喎，兩個都係咪啊？係啦，請你哋喺個簿度寫翻你個名。你哋嚟嗰陣時候就唔識寫個名喎，而家識寫咯喎。阿薛信恩原來叫做 Grace 啊。廠串呢個咧是點撇，呢個係咁啊，呢個叫咩啊？唔係，呢個係大叉，呢個咧呢個撇啊，呢個辣口冇口好字一咪個個都得啦。點哦，仲有一支筆，仲有冇想坐嚟寫啊？係喎，有冇啊？仲有乜嘢啊？得啦，咁我哋有得行咧。冇子瑩口你嚟寫啦。叫廠點撇叉辣口冇口，多咗個口喎。多咗個口，係有兩個口㗎，係咪啊？你睇下係有兩個口㗎，呢個一個口，呢個一個口，係咪啊？係啦，你賴咗個口啦。嗱，你識練個口訣咧，你就唔會賴咗個口啦，係咪？呢個口訣會幫佢漏咗啲邊記得。係啦，快啲補翻個口先，呢個有啦，係呢一個冇啫。嗱，到你寫，出去寫。廠家倉串叉辣嗱，你第一個口咧應該係上高個口，然後先至冇口。你再寫多次。嗱，1、2、3，我哋呢度睇到一下。廠個廠咧係點樣寫㗎？廠係上高啊先嘅。啊，再寫多次。廠串字點撇叉辣口冇口，哎，好嘢，啱晒。想唔想寫多次？好，寫多次啦。廠，哎，個廠係邊度行先啊？係啦，串字點撇叉辣口冇口。唔知個寫法咁樣。OK，好好。咁環兜環圍
十三門尖係啦，個王字榮字咧，角環撇十尖，然後右手邊環撇木尖係啦，印咯喎，圍叉立三門點兜點係啦，環兜環圍十三門尖角環然後撇十尖環撇木尖因字圍叉八三門點兜點好嘢，好犀利，好。咁長期學習建議係咩嘢？第一個好重要啦，就係多讀同埋朗讀啊！呢個朗讀係重要嘅。我哋睇書就閱讀啦，睇書好重要，我識好多嘢，但仲要讀出佢嘅音喎，咁增加呢個形音字嘅接觸嘅頻率。第二咧就掌握部件嘅規律啊，要理解個形旁同埋聲旁呢個系統。頭先我哋講咗好多啦。佢要揾出個形旁嘅意思啦，揾出個聲旁嘅讀音啦。第三好重要嘅就係複查嘅習慣，佢一定要檢查自己寫得啱唔啱，有冇根據上文下理去揾出寫出一個正確嘅字，有冇根據個字義同埋字音嚟再寫一個正確嘅字。咁總結啦，就透過重詩字識字方法咧，小朋友能夠建立自信、興趣同埋奠定基礎。個自信就話佢有一個工具，有個形聲字嘅工具嚟認識或者寫8成嘅漢字，所以咧佢見到生字佢唔會咁驚啦。興趣就係因為頭先我哋講咗好多，嗱你估下喎，你推測喎，好似一個偵探嘅喎，咁佢亦都有呢個樂趣去寫同埋揾出呢啲字嘅味道啦。咁認識形聲字嘅系統之後咧，就幫佢睇書同埋寫作。都係好好嘅。有時我哋開啲兒童班咧，其實唔使講咁多嘢，俾一紮形聲字佢，大家細佬哥一齊揾下佢個形旁係乜嘢，佢個聲旁係乜嘢，去估下係咩字。咁呢個已經係一個好有趣嘅遊戲嘅學習嘅環節嚟嘅。咁當細佬哥遇到學習困難嗰陣時，我哋就唔識寫，就嗌諗形旁同埋聲旁，嘗試組合啊！我哋係重複翻頭先㗎，每讀就揾出個聲旁，推測發音。寫錯字就揾出形旁、聲旁，有檢查呢個錯誤嘅環節去自我糾正嘅。咁呢個用以漢字構字原理為基礎嘅方法咧，係以詩歌情景為載體，係反覆嘅練習咧，係幫咗我哋細路哥去學同埋實現咗為兒童
打好學習中文嘅自信、興趣同埋基礎嘅教育目標。咁重詩字你識字嘅教材咧，又有4本啦，60首詩歌，800幾個字，有300個練習。呢個好重要，係透過練習反覆嘅練習咧嚟習得認聲字啊。咁宋詩字你識字總共有73個字形嘅符號啦啊。咁我哋亦都會有呢個解釋俾大家嘅。呢個有啲字我哋唔識讀嘅嚇，咁我都揾埋嗰個語音俾大家啦啊。咁大家如果而家咧就 QR code 填咗呢個問卷，電郵翻俾青田咧，我就青田就會將頭先黃醫生同埋嗰幾個教授揾出嘅35個優先形符，仲詩字你識字教材裏邊嘅形符嘅解釋同埋51個優先學習嘅粵語聲符咧，就根據你哋俾我哋嘅電郵咧，就寄翻俾大家嘅嚇。咁請大家咧就先影低個 QR code 啦。仲識字同埋練習咧，喺1995年已經有初版嘅啦，又用咗好多比較學前細路哥中意嘅方法去學呢個錄書啊。其實學咗即係接觸下錄書啦。第二個咧就係1000個文字嘅故事咧，就1985年新亞版啦，2026年咧就青田會再版嘅。喂，英人，你覺得咧？呢個仲詩字你識字咧，適合用嘅年紀嘅小朋友係咩年紀啊？呢個都係上兩次有人提問嘅。啊！我喺今年嘅暑假咧，亦都開咗個中文字母寫字口訣班咧。有個小朋友咧，就係有少少讀寫嘅困難。咁佢係暑假完咗之後咧，就升小一啦。咁佢爸爸聽咗我哋介紹之後咧，就買咗呢個4本書啦，就俾個小朋友，咁就俾個仔啦，就係未返學之前嘅暑假時間咧，佢就一日做一課。咁然後返咗學校之後，上咗課之後咧，佢就1個禮拜做一課。咁我問翻佢屋企人咧，佢屋企人話佢對中文嘅寫字好似認識多咗，興趣大咗咯。咁我哋有4本書啦。如果係學校用嘅話咧，就上學期1本第一冊啦，1年班上學期，1年班下學期用第二冊啦，2年班上學期用第3冊，4年班嘅下學期用4冊。咁呢個咧就係學校嘅安排，咁就會比較上，因為學校仲有其他嘢要教噶嘛。咁如果家長嚟講咧，佢係順序上咧就冇乜所謂話一定要1、2、3、4要去分開2年嘅，佢順序做咗佢咧，就自然就習得咗呢個咁嘅能力噶啦。係。咁即係話咧，如果我哋講仲詩字你識字呢一套書咧，我哋會覺得係即係可能5歲開始啦，5、6、7歲啦係咪啊？咁我諗仲詩識字，即係係練習係黑白嗰個咧，就5歲、6歲啦。咁如果仲詩字你識字，因為佢都比較上係練習多啲啦，邏輯性強啲嘅啦。咁我覺得係1年班開始好啲啊。咁就學齡前我就覺得唔係咁適合咯。係。咁學齡前咧，呢個都係我嘅經驗啦嚇。學齡前咧，我就會建議大家咧，淨係讀詩歌咯。因為讀詩歌咧，其實學齡前咧，學齡前嘅意思即係5歲啦，5歲打前啦嚇。咁其實由2、3歲開始，佢有語言能力，我哋都已經會同佢哋讀詩歌㗎啦。咩排排錯吃果果呢啲咁。咁與其一方面呢啲傳統嘅詩歌咧，其實我哋同一時間咧都係可以讀一啲就係仲詩識字裏邊嘅詩歌，即係頭先介紹俾大家。咁所以呢一套除咗呢個結構性好強嘅仲詩字識字之外咧，其實淨係仲詩識字咧嗰個淨係詩歌嘅部分咧都有單行本嘅，都有4本嘅。咁如果你嘅小朋友係學齡前啦嚇，即係2歲至5歲嘅時間咧，咁就我哋會專注喺讀詩嗰個過程咯。咁大家都可以考慮嘅。咁另外咧，我亦都睇到咧，阿牛老師咧提到啊，對於第二語言嘅學習咧，即係如果你喺外國啦，佢 second language 嚟講咧，作學中文 second language 嚟講咧，其實係可以年紀大啲嘅，因為我哋講話佢開始學中文，但係佢其實佢累積個中文嘅
即係嗰個能力係弱啲噶嘛，即係喺個環境唔足夠嘅情況下面，咁所以係可以大啲都得嘅，即係可能去到甚至有去到呢個高小啊，或者甚至中學啊都冇問題嘅。咁另外我特別亦都要提一啲咧，即係對於有讀寫障礙嘅學生啊，或甚至朋友，即係成年人嚟到講啦。咁呢一個咁樣嘅咁有系統嘅解構咧，又用詩歌嚟到承載文字咁樣作一個系統嘅解構咧，其實可以好大個都得嘅。咁其中一個讀寫障礙，而家我哋好多學校都有 SEN 嘅班啦。咁呢個我係好建議大家咧，加埋呢個中文字母識字法，因為咁樣嘅時候咧，就係我哋加一個感官嘅認識嘅時候咧。咁我知道讀寫障礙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提到話即係鏡片字啊等等等嘅問題，加多呢個元素嘅時候咧，佢更加容易掌握個空間感啦，識中文字嘅空間感。咁所係，以我又想補充一啲啦。就第一個咧，就係如果係細個啲嘅咧，其實個切入點咧就係用全語文加對話式共讀，即係重複句式嘅古仔，嗰個係非常之成功嘅。咁有咗呢個部分，然後有重詩呢部分咧，個閱讀嘅基礎就會打穩咗啦。咁就第二個咧，就上一次星期六咧，我哋有一位葡萄牙喺大學教書嘅劉老師咧，佢就聽完之後話佢好好，佢覺得非常好，係佢班大學生咧都係啱用嘅。不過佢哋就用簡體字，所以咧佢自己咧就諗住創作一啲簡體字嘅詩歌俾佢啲學生去讀啦。然後又揾翻簡體字嘅形聲字嗰啲練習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好有意思喎，即係將呢個理論由繁體字再擴展到去簡體字即係話誦詩之前，我覺得都要誦詩配合埋，唔係之前誦詩配合埋全語文閱讀係非常之有效。喺香港嚟講咧，而家係98%嘅學前機構，包括南亞裔嘅細路哥啦、國際學校啦。呢個特殊學校咧嘅幼稚園咧，都用呢個方法，就全語文閱讀加對話式共讀。而中文大學今年亦都推出呢個對話式共讀嚇。我就睇到喺個提問嗰度咧，仲有一位 Amy 咧就話佢用英文提問啦。Do you mean reading it without knowing the words 咁樣咁咧，我哋如果記翻頭先，我哋有一個 PowerPoint 啦就係形音義啊嘛，係咪？咁音咧，如果你話好細個嘅小朋友，或者甚至唔好講細嘅小朋友，喺外國嘅小朋友啦咁咧，你其實教小朋友讀詩咧，如果你唔睇住嚟讀咧，咁你咪就係冇個文字咯。不過你仍然係可以嘅，就係朗朗上口啫一首詩歌，咁你咪有個音咯。然後嗰個詩歌本身有個故事啊嘛，係咪？咁你咪有個情景咯。咁所以你解決咗音同埋情景嘅問題。但係既然係咁咧，我就會建議大家用埋本書睇埋嗰啲文字，咁你就解決到形音義同時一齊進行嘅，一齊將鞏固咗喺個腦裏邊。咁如果喺外國咧，當然首先其實我哋成日都講，鼓勵同細蚊仔講多啲首先係講啦語言上面呢個就係音同埋義嘅問題啦。咁如果你話淨係讀詩得唔得啊？唔要本書得唔得？都得，都解決到個音同埋個義嗰個問題。但係與其係咁，其實將個形都帶埋落去咧，咁就更加之好啦。咁所以咧，打開本書同小朋友一齊讀更加之好。另外一個我想講一個好有趣嘅故事，就係我而家每晚咧都睇緊內地羅振宇老師嘅一個文化之旅嘅講座嚇，佢講得好生動。佢其中一個講法就話，我哋古時我哋啲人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口音㗎啦。咁做官嗰啲人，譬如廣東考咗進士，做咗狀元，見皇帝，你點同皇帝溝通咧？唔同嘅發音㗎喎。廣東嘅人、四川嘅人、北京嘅人，大家點樣用口語嚟溝通？
當然我哋有個文字嘅溝通嚇，秦始皇統一咗文字，我哋係未統一個語音嘅口音嘅喎，係知道而家呢個年代我先有個普通話喎。咁之前啲人點做嘅？咁我賣個關子，大家去網上睇一睇嚇。羅振宇老師嘅文化之旅。啦，咁啊，因為咧就真係我哋學一個語文其實就係學一個文化，咁啊即係中華文化嗰個真係一個好博大精深啦，咁啊，希望我哋喺呢個文化嘅海洋裏邊咧都各有得益，亦都帶埋我哋嘅小朋友一齊保存呢個中華文化嚇。咁好啦。咁而家咧就時間關係啦，咁如果各位繼續有啲諗到啲咩問題啊，或者有查詢嘅話咧，咁啊請你哋咧可以繼續保持聯絡嘅，同我哋。咁喺呢度咧，我啊多謝大家嘅參加啦，亦都特別多謝阿 Jenny 幫我哋做主持啦。咁啊有機會我哋大家再見，歡迎大家繼續關注呢個中文嘅學習。